喺大統華咧，呢度好似買呢隻乜嘢嚟㗎？個個好似好開心咁喎。呢個係5.99蚊，富有甜柿，好食咩？好多喺度啊，5.99一箱，大家隨便揀。一早咧10點鐘咧就已經咁多人喺度買餸，好似比起一般嘅超市熱鬧咯，我覺得咁早已經咁多人啦。魚生壽司咧未有咁早開檔嘅，啲師傅未返。咁呢啲係點嚟嘅咧？啊，有人喎，有，係今日整嘅，有人整緊嘢。咁呢啲就今日啱現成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就咁買啲三文魚俾阿媽先。哇！但係佢三文魚貴好多喎。嗰日見唔見？我話大概咧係有8嚿三文魚咧就賣唔知12蚊啊嘛，呢度賣15蚊喎，而且呢個 size 係細過嗰日嗰間風雅嘅喎，貴好多喎，因為佢細咗咯，兼且貴咗咯。呢啲葡撻咧，大統華嘅葡撻係算係比較經濟、抵食、好食㗎啦。咁呢度就圍起上就而家係7蚊4毫7，叫做減價㗎啦。有6隻。咁我通常咧會直接揀晒全部葡撻嘅，因為我都唔中意食。即係如果有得比較啊，葡撻係好食過蛋撻嘅。佢有啲麵包又幾得意喎，4蚊呢個好大個喎，有8寸直徑，形狀幾奇怪喎。有一個減價區，咁如果佢將5個麵包紮成一小袋咧，應該係5個喎，要我記得1、2、3、4、5、6啊 ，sorry 係6個麵包，即係一紮咗6個麵包就要免稅啦嘛，即係6個以上，咁佢就賣8蚊啦。呢啲就即係尋日嘅麵包啦，應該係呢條2.99。呢度本身有炸魚皮賣喎，泰式冬陰功魚皮有分別咩？嗰啲味粉啦，我諗係咖喱炸魚皮，唔係做嘅時候有咩分別？係最尾滲啲咩粉嘅分別？即係好似雞翼啫嘛，好多雞翼咪係臨尾落啲粉落去就變成嗰隻味。咁本來嗰個攤檔咧係有啲冰喺度咧，就賣一啲凍飲嘅。而家凍飲就擺咗喺呢度。凍奶茶係3蚊4毫9，其實抵嘅。呢個區咧就係賣一啲擺啲煲喺度啦，你就攞個碗去自己畢一個份量嘅自助嘅。大碗係5蚊，細碗係4蚊。咁就係佢其中呢一間咧，即係有個廚房喺度。我覺得每個廚房係做自己嘅嗰個碗仔翅。即係你話喂第2間車嚟嘅，我又唔好相信咯。我覺得呢間係最好味，但係佢都唔係話好平均嘅一個效果，有時都係差啲，但係通常係得嘅。碗仔翅呢度做得好好食。咁呢間咧，我就希望喺出邊嗰間咧買到碗仔翅咧，就同呢個大統華裏邊呢個抗一抗嘅。我食過，嗱我食過啦，而家佢冇做過開名枝竹斬。咁當時咧我去幫襯嘅時候，我見到佢有碗仔翅，我就話得唔得㗎咁樣？佢話得，我哋好出名㗎咁樣。一食落去出事，唔食嘅猶自可，食落個水汪汪，完全唔掂。如果枝竹斬佢本身做牛腩做其他嘢佢都好得㗎喎，
可能嗰個碗仔翅真係唔係佢嗰飯，佢就唔專心喺嗰飯，但係你有啫，唔等於你好食啊嘛。所以咧，嗰個碗仔翅我係鬧爆嘅，枝竹盞啊！而家冇做啦嚇，佢其他嘢係得嘅，淨係嗰個碗仔翅係真係唔掂。要一間好食嘅碗仔翅咧唔容易，咁或者你哋有意見嘅話，話俾我聽邊度揾到一間好食嘅。大東華將上咗水啦，即係養唔活嘅龍蝦咧，就會斬件嘅。就變成咁樣急凍咗佢。你可能你簡單見到一條龍蝦尾啦，都係大嘅，就呢度係27個幾，一啲鉗係7個幾，所以佢係唯一一間咧係唔將佢擺上嚟當上水龍蝦，佢係急凍咗佢嚟賣。眼前見到呢啲咧，應該有6磅至7磅嘅龍蝦嚟㗎啦，好大隻。可能而太早啦，男孩仔咧未起身啊，全部都即係好多都未起身。魷魚串啊呢啲，佢成串咧，我感覺佢已經係漏咗氣嘅。如果唔係，裏邊唔會有冰喺裏邊凝結啦，即係個包裝做得唔好。咁但係而家呢啲係夏天嘅燒烤用品嚟嘅，佢唯有減價啦，原價12個9，而家變8蚊，盡快賣咗佢啦！如果唔係，真係 hea 到出年。點啊？飯缸睇唔到，刺身級嘅帶子啦，就而家減價係7蚊一盒。咁你可以係點咧？佢有227個 gram， 你就咁樣喺解凍嘅啫。解凍咗之後咧，就點你個豉油wasabi咧，就係刺身嚟㗎啦。佢個 size 就唔係大隻嘅，唔係大隻，咁就但係食得過咯。我夜晚黑咧嗰陣時，我有入貨嘅時候就係夜晚黑會用一包，佢用好快嘅，1個鐘頭都用到㗎啦。用咗之後咧，就自己搽點啲豉油wasabi咁樣空口食嘅。吞拿魚刺身喎，得100 gram 好少啫。但係佢賣5蚊啫喎，成個包裝咧空朗朗嘅，係得裏頭望到嗰幾件嘅啫。但5蚊好平喎。我屋企係好奇怪嘅，喺個雪櫃邊永遠有一罐開咗嘅 kimchi， 只係開咗啫，有冇人撩過我唔知。不過個蓋係因為開過，所以我相信有人撩過。但係自此之後咧，就永遠擺喺個雪櫃入邊。每1年咧，我抌咗佢，我抌咗佢之後咧，又會出現一罐重新嘅擺喺度，又係開咗，之後唔會有人掂佢。下一年我又抌咗佢，呢個循環已經維持咗超過10年。佢有個試飲喺度，咁係茶嚟嘅。唔知有咩味，咁我用咗個熱水壺就沖咗啲茶。而家好抵買啊，9特㗎，10幾啊。綠茶係16蚊9毫8，全部呢個大紅袍係16蚊9毫9，好難得㗎。幾兩啊？100克。係啊，嗰個綠茶咧就55克，特別係大紅袍啊！而家係啱第一次嚟加拿大嘅咋，正宗嘅大紅袍。咁等我試下個大紅袍先啊！呢個？呢個。係啊，試下啦，好難得㗎，慢慢飲，慢慢搭真啲。佢好滑嘅，
住嗰條脷咧，慢慢佢就會有啲甘嘅感覺。咁甘嘅味咧一早都有，一入口都有甘嘅味。嚇，咁你慢慢佢齒頰留香啊嘛，回味緊咧係好長久，好耐。咁你落幾多茶葉去沖一壺啊？如果我通常咧就係5克，如果你中意係濃味啲嘅就8到9克。隔離呢隻咩味？隔離呢個係龍井。咁我試埋龍井係啦啊！正常咧就試咗綠茶先試大紅袍咧，個感覺係唔同。綠茶係清啲，好明顯大紅袍好飲好多，回味啲嘛。唔係，嗰個係香濃好多。如果你綠茶咧，你會有啲人唔中意飲綠茶嘅話咧，就覺得係綠茶好飲啲。每個人口味唔同。好啦，咁而家賣幾錢嘅咧？而家呢個咧就賣16蚊9毫8，呢個咧16蚊9毫9。而家好抵買，加上係第一次喺多倫多。邊度做㗎？呢個係福建嘅武夷山景區做嘅。係啊。好，唔該你。廣州嘅。呢個係獅峰山嘅。佢啲炸雞我始終都冇食過。一早啦，呢啲點心嘅位置啊、包啊、糕點咧，就已經係即刻係好旺咁樣係開緊工啦。一般咧，我哋都感覺大統華裏面嘅衞生係條件係做得好啲嘅。譬如夜晚你見收檔嘅時候會清潔個爐啊，抹得乾乾淨淨啊咁樣。咁大家喺度食嘢通常就會有信心啲啦嚇。又近挨年近晚啦，好多人咧就會盡量喺超市度 collect 晒，即係多啲嘅 item 去買嘅時候咧，令到張單大啲。張單大咧過到某個數量，可能係100蚊到咧，就會有一個月曆嘅，係俾你掛牆月曆去送嘅。咁每間個超市嘅standard 唔同啦，大概都係100蚊左右，先會送一個月曆。廿幾年都先廿幾啊！我部車係05年㗎。05年車。05年嘅 Camry 啊。Camry 好襟嘅喎。我先行嗱，嗰日先至 call 走我部車啫嘛。你同邊間買啊？即係嗰劏車房。劏車房。之前咧2年前咧，我先揸部車咧，咁佢啲人咧可能漏生意咧就攝咗張電話紙喺我度，咁叫我 call 佢。如果想賣嘅就通知我啦。咁賣到幾錢咧？賣咗550咋。咁咪即係劏車價咯。係咯。劏車價唔行得都係賣呢個價。唔係我都可以，我就喺度住咗，可以整完拎俾你都得嘅。唔使啦，講玩笑啫，講玩笑啫。蒸熟咗啲魚仔啊，咁樣啤打啤完之後就煮翻。溝埋落啲白粥度咁樣。唔使啦，講笑啫嚇。咁你好啦嗱，你又唔使我車你翻屋企，你慢慢行啦嚇。OK。我問啊，大小姐好嚇。好，翻屋企。拜拜。拜拜。cut 咗你啦。排隊剪髮啊！呢個幾蚊？8蚊啊！8蚊嘅剪髮有8蚊，好似係啊！上次我好似影過，真係好貼地，街坊好中意。我哋啊，大小姐都想做開一檔咁嘢，5蚊咋，唔使8蚊，5蚊剪髮，係俾翻你啊，係俾5蚊你借你個頭嚟做實習啊！因為咧，佢哋想練好個手勢之後咧，希望可以喺老人中心嗰度咧幫老人家剪頭髮。咁長期我哋退休前嘅一個諗法都係咁。嗱，我行就行到嚟呢度啦。啱啱咧呢檔咧就有開門，頭先豐洲咧就未開門。咁我入嚟咧，其實想就咁買1磅三文魚俾阿媽。咁我諗下，不如我食下買成份魚生拼盤啦，即係好似上次喺豐洲嗰度買，屬豐洲係叫豐洲。咁我睇嚟睇去，呢個係最相近嘅。P09就84蚊，又係乜都有啲咁樣咯。
上次就係92蚊加稅，變咗100蚊唔使找咁樣啦。咁而家呢個加稅之後唔知幾多啦嚇，大家計啦。嗱，睇咗個圖片先。咁先就話有啲嘢做緊，要等半個鐘頭，咁我就落咗個打先啦。嗱咁啊，我咧就用100蚊啦，就同頭先上次嘅相比啦。咁呢個100蚊就賺翻10蚊，咁就即係話平上次嘅係10蚊。咁到底出嚟嘅效果好唔好咧？就各安天命啦。因為我諗過啦，如果淨係食魚生咧，我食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又腍又剩。呢個鋪位咧，曾經啊，我唔記得咗係做過魚生壽司嘅。咁有好似4個年青人咧夾份開嘅。喺疫情嘅時候咧，係打都未到疫情啊，應該疫情之前就已經係打得火熱嘅。嗰陣時咧，呢上高仲未有咁多壽司魚生鋪。咁啊，好多人喺 Facebook 就討論呢一間。咁我估唔到喎，其實一段好短嘅時間之後咧，就已經係冇做咯。你唯一可以解釋嘅就係不和啦，大家年青人嘅意見不和，咁啊分拆咗啦咁樣。所以做生意同人夾份係好難嘅。長期有啲人喺呢啲凳嗰度休息嘅喎，好似當 Tim Hortons咁坐。頭先咧喺度撞到個網友。咁佢戴住口罩，我又唔認得佢。話喂，處長咁樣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咁樣通常我都唔認得噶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咧，我上次食嘢咧喺餐館嗌你嗰個咧咁樣。我話我都係唔認得噶啦，你講啦咁樣。跟住佢話：喂，我個車壞咗啊！咁咧就攞咗去劏啦。結果就屋企少咗架車咧，搞到要老公 drop off 咧，就我喺呢度買餸。我話好啊，咁啊你行出嚟啦。咁你老公走咗啦，咁你點樣翻屋企啊？我啱行翻入去咯。我行幾耐啊？不如我車你啦咁樣。佢話唔使，咁我行下得嘅咧咁樣。咁佢都係喺一啲平台嗰度啦，就收購嗰啲爛車啊。跟住用550蚊咧賣咗一架20年嘅 Camry。咁聽講就已經係5、6、7箱壞晒嗰隻嚟㗎，就已經唔值得維修。500零蚊就係一個 basic 嗰個爛鐵價嚟嘅。咁而家可能佢又要揾緊第二架車去代步啦。即係屋企兩公婆可能一架車就唔夠用啦。要完全唔食嘢咧都幾難。咁我尋日去餐館咧，就最後就要求咗蒸一個水蛋出嚟。大小姐話：咁加啲皮蛋啦咁樣。結果就係皮蛋蒸水蛋。食落口咧，即係一陣風，我好似冇食過嘢咁樣。係啦，講翻頭先嗰個網友咧，咁佢就話：你揾咗劉醫生整牙咧，可唔可以聽你介紹？我哋都揾咗劉醫生啊。我話咁點啊？佢話足係有20幾日咧要食流質食物啊。我日日都煲啲肉碎粥啊啲咁俾佢咯。我話都好陰功喎。佢話係啊，都好陰功啊。我話唔係你好陰功啊，你老公好陰功啊。咁但係其實真係嘅，作為一個病人咧，嗰20幾日咧，淨係食粥咧，真係陰功。佢老公堅持到啊，我唔得啊。好多唔同嘅角落啊，都有人喺度休息玩手機嘅喎。不過其實咧，我最唔中意一樣嘢，出邊咧就係 Kennedy。有啲人放工啊，就叫屋企人咧喺呢度出邊接佢。咁變咗咁繁忙嘅 Kennedy 咧，突然間就有架車停喺度咧，就因為呢度有人要衝出去咧上車。首先 Kennedy 係一個繁忙街道，你放得工嘅時候亦都係繁忙時間。咁呢啲人就自私咯，因為本身你應該係兜翻入個商場入邊，喺入邊車接送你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噶嘛，就唔係話利用呢度門一出去截停 O Kennedy 嘅車。唔係 O Kennedy，成日講 O Kennedy 啊！呢度北上咧咪去旺角咯，呢度南落咪去太古咯。咁呢個放工時間幾塞車啊！呢條路啊，呢啲係集運商嚟㗎噃，即係玩嗰啲咁嘅微信啦，跟住就嘟嗰啲 QR code 啊咁樣咧，去攞到你要攞嘅嘢。而家早排日本咧，咪話有啲強國人咧，
冇地方住或者貪平咧，就走去揾咗啲大啲嘅呢啲箱咧，就匿埋咗喺入邊，匿埋喺入邊過夜。旅行社廣告喎，嗱，2000蚊就去呢個13日北京、上海、蘇杭、香港魅力之旅。咁啊，細緻就係在即係魔鬼在細緻裏啦。咁有11晚嘅大陸酒店啦，有幾晚嘅香港酒店啦。全程啊，即係英文導遊喎，真唔真啊？廣東話都唔肯講喎。有間旅行社廣東話都唔肯講喎，包含國際機票，北京到上海嘅高鐵。咁啊，即係運輸嘅工具就已經包晒。好嘅，你自己得閒就讀啦嚇。團費不咩包咩唔包啦，細緻讀啦。再細緻啲嘅自己下低呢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即係單睇一個表面咧，2000蚊有得返香港去埋大陸玩，有10幾日包機票包酒店，有乜唔抵啊？電梯啊撞爛咗喎！我哋睇緊個門咧，俾乜嘢嘅外力咁樣撞咧？即係話呢套鋼板喺上高爆開咗。我個計劃係咁嘅，而家仲爭幾分鐘咧，11點鐘開門我就買碗仔翅，跟住飆上樓上攞返嗰個魚生，都唔準時開門嘅。而家11點08分，我都行返上去睇下個魚生搞掂未。佢話爭少少，咁其實呢個角落頭咧就啱啱同豐洲咧係打對角嘅。豐洲係近門口啲嘅，攞嘢方便啦。呢度就行到最入嘅一個角落頭，隔離就消防梯。咁所以喺地理位置上咧，呢度一定係輸蝕嘅。嗱，上次豐洲咧講明先，如果你有睇嗰條片咧，佢係話有一個免費嘅 upgrade 咗俾我。咁呢一度咧就冇講過啦。咁就係幾多件啊？68件就84蚊啊，連埋稅就90蚊。嗱，就係咁樣嘅。我買完上高嘅魚生擺返出車，返入嚟而家係11點17分，都係未開門啊！但係佢嗰度標注係寫11點開門。好啦，我食埋啲魚生之後咧，返嚟咧再睇佢先至開門啦。好啦，等服務員畢咗俾客人先啦。咁啊，出邊有2烹咧，就一個就係碗仔翅，一個就係雞湯，就賣599一兜嘅。嗱，如果論 size 咧，大桶係入邊嗰個咧，呢個叫細兜，就係4蚊。呢個大兜就賣6蚊，就係呢個嘅 double。咁如果你論性價比咧，就應該大統華嗰個係高好多嘅。既然佢哋忙緊嘅時候，不如我入去睇下大統華嗰兜有冇 available 先。我就俾你睇。哎呀！佢用呢個最大呢個紙兜咧係幾多 ml 啊？24安士。呢個係大統華嘅碗仔翅啊！係單手論盡啊，畢咗先。觀眾現場就好混亂啊，因為咧有個網友啊爭俾錢啊，你有冇留言㗎？我都係 Facebook 同你傾過偈咯。咁開心你真係。係啊。阿處長靚唔靚仔？唉，當然靚啦，咁好靚添啊！你識嘢，我請翻你轉頭啱㗎啦。係啊，大小姐都好靚女嘅。多謝啦，咁啊嚇，今次我就因為街坊，我上次兜過嘅時候，街坊話好好食啊。係啊，我都要試一試。係咯。咁其實我啱啱喺入邊大統華，我買咗兜大統華，我都會做一個比較，公平啲啊，係咪先？咁就呢啲就手作嘅，呢啲係大統華嘅。係。咁情況咧變得相當尷尬啦。大統華就我買嘅，隔離嗰個咧就係唔知係而家變咗係網友送啊，定係老闆娘唔收啊？嗱，翻到屋企咧，我做一個測試啦。2碗呢，一個大統華㗎，大統華嘅購買咧就係連埋稅出門口係5蚊6毫4。咁呢個咧應該係599啦，跟住交佢應該好似唔收稅嘅，即係當6蚊啦。因為我冇俾錢，所以我唔知係幾多。我覺得應該係佢當6蚊咁收啦。先睇個賣相啊！喺群組喺我個留言嗰度咧，好多人都話好正啊！咁呢個咧係角落轉角位嗰間啦，呢個係大統華嘅。
如果論顏色方面咧，我開唔開埋燈睇？我開燈好冇啲先，開個燈，開埋個燈。如果你論顏色咧，其實呢個係大統華係近似香港嘅碗仔翅，呢個係淡咗嘅。咁呢個喺調色方面咧，咁啊係老抽啦嚇。咁而家咧就試一試，揾多隻羹先嚇。我都唔想話交叉個味道，令到唔係好公平嘅。大統華應該咧多佢三分一啦。OK， 睇下啲渣有啲咩？雞絲、木耳、人造魚翅，有啲筍。OK， 嗱，我就話大統華好食，咁到底佢而家得唔得咧？我唔知。我而家好起碼有數以年計冇食大統華嘅碗仔翅。嗱，幾重嘅即刻有個味精湧出嚟，味精，但係佢成個味道咧，嗰個芡咧就稀咗少少。我兩間咧都係同樣時間噶嘛，因為今朝早出爐噶，你冇理由呢種嘢係琴晚噶嘛，全部係今朝整嘅。咁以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應該出爐唔夠個半鐘頭，我就覺得係大統華呢個係稀咗少少，但係佢個味道咧就幾甜啦。當然啦，有啲味精喺度嘛。佢料好齊啦，有筍啦、木耳啊。如果你問我最好食當日個師傅，因為佢個師傅可能心情唔成日都唔同啊，做出嚟咧，我係試過一次係好好食嘅，所以我一路都記住大統華呢間呀，淨係朗豪坊呢間啊，窩頓嗰間又唔得㗎。嗱，呢間嘅大統華朗豪坊，我食過最好食嘅碗仔翅就喺呢度。今日食到嘅，譬如嗰日係100分，今日呢個係都有90分，佢好足料，好好食。呢個咧就係自家製作 homemade 嘅，就係嗰間店鋪咧就每星期6日先做嘅。但我今日因為等得太耐啦，咁佢原本係寫11點開門嘅，我等到我記得係11點35分，我行翻出嚟先買到。即係就走去啦，最後先買到，亦都撞到啲網友啦咁樣。咁 credit 歸翻唔知老闆定網友啦。總之我冇俾錢，好應該係網友送啩。跟住嗰個老闆話我唔收錢㗎，唔收錢咁樣。睇下個料，嗱顏色佢輸咗啦，個淡得滯啦。冬菇、雞蛋花，有啲人造素翅係啦。木耳、冬菇、雞蛋花就爭個雞絲啦。有喎，雞絲都有 ，OK， 雞絲都有，咁即係兩個配方嘅料其實好相近啊。呢個都係有蛋花，係個色水方面咧，應該係即係蠔油老抽咧，加少少就變色噶啦，就會深啲。不過呢個色我就覺得偏淡啊。我有答案啦。如果即係點咧？我答案係因為呢兜冇乜味精。呢兜嘅味精大統華比較重，咁如果你用家居嘅味道去評論咧，呢個係更有家嘅味道。佢啲冬菇咧個味道好出，咁你食到係好香嘅冬菇味。因為冇咗嗰個咁重嘅味精嗰個甜味啊，你更加感受到冬菇啦，有啲木耳嘅爽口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個咧，我真係好難評到底邊個贏啊！因為兩個根本亦都係唔同價錢，亦都唔同 size。如果你淨係講性價比咧，我覺得大統華應該贏咗啦，因為佢個桶大桶啦，而且佢都去到90分，90分啊！咁呢一個咧，因為係家嘅味道，佢冇咗味精嗰種嗰種遮蓋啊，咁佢好窩嘅一個屋企嘅味道。咁啊，價錢呢個係6蚊，即係差唔多價錢啦，但係就個 size 就爭咁啲。咁啊，大家睇下你自己支持邊間啦。咁我覺得小店咧都可以值得支持嘅，因為佢唔係話用一個好商業嘅，用好多味精去調味嘅方式去烹調。仲有，無論你買邊個都好啦，返到屋企你係即日食，
如果你第二日食咧，已經開始出水噶啦，翻到屋企亦都唔好成日手痕出去搞下咁樣，佢一搞佢就出水噶啦。呢啲係大忌嚟噶，你攞翻嚟，你一羹滗落去，滗落口就滗落口，就唔喺度撐船咁扭嚟扭去，盡量係即日食。第二日變咗質比較水，就係唔關人哋事噶。